好啦，咁啊第11條啦，咁啊第11條考緊你兩個概念嘅，第一就 economies of scale， 第二就係個 competition 嘅。講咗 economies of scale 先，你要識得分咩叫 internal 同 external 啦嚇。咁 internal 嘅意思啊，即係代表你自己公司做大規模 ，OK？ 你開多間分店又好，你開多幾個部門都好，咁啊 internal economies of scale 啊，即係如果你 average cost 跌啦嚇。external 係個行業擴張，OK？ 行業擴張，咁你睇翻呢個 case 啊。依家係 Miss Chan 就打算開間花店，然後佢擺喺嗰個嘅 Flower Market Road 係咪？花園街啦，我當係咪？花園街係個行業啊嘛，花園街賣咩？賣花係咪？呢個係行業嘅出名嘅問題，所以佢一定係行業帶動嘅，或者行業擴張呢樣嘢，就唔係我自己開多間分店啊嘛，係咪？唔係 Miss Chan 本身有間分店，而家開多另一間分店啊嘛 ，OK？ 咁所以呢個一定係 external 噶啦 ，OK？ 冇理由係 internal 啊，咁所以一定係2噶啦，咁咁佢嘅好處係可以 lower marketing cost 係咪？你去買花，你第一樣嘢諗到去邊度？咪就係去花園街咯，係咪？你唔會話突然間走去鑽石山嘅唔知邊條街幾多號去買花㗎嘛，係咪？你一定去花園街，因為佢已經 well known 係可以賣花嘅，係咪？咁你咪可以慳翻唔使賣廣告咯。個人行到落花園街見到你間鋪咁，佢咪買咯。你唔需要特登賣廣告，咁所以2呢個係啱嘅嚇。個問題喺個3嗰度啫嚇，所以我 expect 有啲人可能揀 boy， 有啲人揀 dog 咧，咁就個分歧喺呢度。咁就3其實都係3係錯嘅 ，OK？Sell flower at a higher price，OK？咁呢個唔啱嘅，呢個就講緊 competition among sellers。呢度你需要知道 seller 之間嘅 competition 係點樣 ，OK？Competition 有分 price competition 同埋 non-price competition。咁呢度好明顯講緊個 price 啦嚇。咁 seller 嘅 price competition 係點啊？係希望減價促銷啊嘛。如果我要同你另一個行家去競爭嘅時候，我會希望我可以做低少少貨品嘅價錢咯。我個貨品嘅價錢夠低，我咪吸引到啲顧客，我咪打贏你另一個行家咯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如果入到嚟花園街，大把行家喺度啦，係咪？我會希望我賣得平啲，吸引啲人去我間鋪頭度買花，就唔去你嗰間嘅鋪頭買花啦，係咪？咁你點會自己即係呢啲叫咩？搬起石頭砸自己的腳啦，係咪？即係中共好中意用呢個嘅説法啦，係咪？你 set 個 higher price， 咁啲人咪你即係將啲客全部唔好買我啲嘢啦，我啲嘢太貴啦，你去買隔離鋪頭嗰個啦，係咪？咁呢啲即係如果你揀即係呢個 dog 嘅話咧 ，OK， 咁你將來千祈唔好去即係創業啊，係咪？因為你連最基本嘅營商嘅 concept 都冇，係咪？係 common sense 都冇 ，OK？ 呢條係 boy 嚟嘅。咁我延伸講一講啦，嗱答案就有噶啦。咁但我都想延伸講一講啲 concept 咧。Sellers 有咩 non-price competition 咧？呢個係大家可以諗一諗嘅。OK，buyer 咧 ，buyer 嘅 price competition 係點啊 ？buyers 嘅 non-price competition 又係點啊？咁大家都可以諗一諗呢個嘅答案嘅。